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r. Matty。今日咧，我又會同大家講下耳鳴啦。耳鳴呢個 topic 咧，之前我都講咗好多次嘅。咁今日我想更新一下咧，因為最近睇到一個嘅research 啦，就係一個期刊咧，就喺2025年嘅6月嘅發表嘅。咁佢哋咧就係做咗呢個研究咧，就係話好多時候一啲耳鳴唔關內耳窩事或者係唔關腦事咧，其實咧係好大咧嘅影響咧，係從頸而嚟嘅。咁以往喺我嘅睇症嗰個嘅經驗當中咧，咁我都會幫病人做磁力共振啦，就睇到佢哋嘅頸椎第3個位或者第5個位壓住神經線咧，就會引申到佢哋有除咗頸痛之外咧，另一個佢哋嘅症狀咧就係常見咧就係耳鳴嘅。咁如果病人係去見過耳鼻喉科醫生，而佢又做過一啲聽力測試，或者幫你係做過磁力共振，又睇過內耳窩裏邊冇聽覺神經瘤壓住嘅神經線咧，又或者你哋睇過腦科，亦都係照過磁力共振check 過裏邊其實冇一啲腦裏邊嘅腫瘤咧，去影響呢一個嘅耳鳴咧。嗱，好多時候咧好大機會咧都係因為係嗰個頸椎而影響嘅，因為頸椎咧佢係佈滿晒好多嘅神經線喺度，而頸椎裏邊嘅神經線咧，正正咧係去到同耳窩裏邊嘅我哋叫聽覺神經線咧，係同一個組嘅神經嘅出發點嘅。咁呢個咧，我哋就係叫做軀體神經線嘅系統啦。咁我哋睇下呢個圖咧，可能大家就會明白多啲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睇翻呢個圖咧，其實咧就係講翻個頸椎嘅問題啦。咁頸椎問題最常見就係譬如有啲意外發生咗，譬如撞車啊，咁令到個頸有個好大即係挫到個頸啊，又或者慢性嘅勞損啦同埋退化啦，咁呢個歸咎於同埋我哋平時可能姿勢唔正確啊，我哋成日中前個頸或者耷低頭好耐去睇手機，或者中前個頸同埋背脊去睇電腦，咁久而久之長時間都係咁樣嘅話咧，其實個頸椎就會容易勞損啦，而導致咧有椎間盤突出壓住神經線啊，或者係個頸椎裏邊有啲骨刺咧就係頂住啲神經線咁樣嘅。咁呢一個研究咧就係話喺頸椎嘅第3同第5節後邊咧，其實就有個叫做軀體神經線嘅。咁呢個軀體神經線咧就係因為擾亂咗個腦咧，令至到個腦好似聽到有聲，但係其實唔係一啲外來嘅聲音嚟嘅，而係一個神經線擾亂咗，就令到嗰個嘅聽覺神經線咧喺嗰個腦後邊呢啲嘅位置咧，令到佢哋咧好似係過分嘅刺激，而佢哋聽到有吱吱聲啦、微微聲啦，或者禪聲啦，甚至乎咧有啲咔咔聲咁樣都有聽到嘅。咁一啲好特別嘅聲音咧，都係因為個腦可能係收到一啲嘅訊息，而佢去轉換咗一啲聲出嚟。咁呢個咧，其實呢個圖咧就係俾我哋睇返，即係嗰個神經線嗰啲聯繫嘅關係啦。嗱，耳鳴咧一個好複雜嘅症狀嚟嘅，要去處理好呢個耳鳴咧，如果我哋用排除法都知道係個頸椎嘅問題啦。喺透過磁共振啦，我哋睇到 C3 去到 C5 或者係有神經線紮住咧，其實我哋就要喺頸椎嗰度入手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個係一個好漫長嘅治療方案，即係喺我嘅即係幫助病人去治療嘅時候咧，有陣時真係3至6個月不等嘅，因為呢啲唔係一時三刻突然之間個耳鳴出咗嚟，而係因為個頸椎勞損咗好耐，壓住個神經線有一段嘅日子，咁所以咧要慢慢去將嗰個神經線去調校，令到個腦部長期受到呢啲嘅擾亂，而去慢慢去將呢啲神經線去慢慢即係緩解翻佢咧，係一個好漫長嘅治療時間嘅。所以大家一定要有耐性啦，同埋慢慢去做翻好條頸咧，即係呢一個嘅耳鳴聲咧，先至會慢慢消失嘅。咁當然啦，喺個治療嘅當中咧，其實我哋都會加以一啲運動嘅。咁以下落嚟咧，我哋請我哋嘅 Stretch Trainers Bruce 咧去介紹呢啲運動俾大家。以下呢3個動作咧就係教大家可以快速舒緩耳鳴嘅問題嘅。咁我哋即刻開始啦。咁第一個動作咧就係咧掹耳仔。咁點掹法咧？咁啊，我哋揀一個耳鳴比較嚴重嘅耳仔啦。咁咧，我哋攞個位置咧就係用耳珠嘅位置，係啦，耳珠嘅位置，你唔使太大力捏落去嘅，夠力捉實就得㗎啦。跟住之後咧，
向外輕輕拉一拉，好似想抽一抽啲嘢咁樣，就唔係話輕輕，就唔係話拉長佢咁樣嘅，係嗰下抽動嗰下，係啦，抽動嘅，好啦。咁你見到我啦，咁啊係一下逐下慢慢去做咁樣嘅。咁如果覺得好似有啲幫助喎，咁你可以咧改變個角度，咁咧向外嘅45度向上高少少咁樣拉啊，就咁我拉完打橫之後啦，咁我就會拉上少少。呢一個就係可以幫助大家快速舒緩嘅。咁另一個動作係點嘅咧？另一個動作咧就好似我譬如平時梳頭咁樣啦。咁點樣梳法咧？咁頭髮覺得好似好亂喎，咁我哋就咁樣梳啊。咁呢一個動作咧，其實咧就幫助我哋咧呢一個區域咧都有一啲好薄嘅肌肉嘅。咁我哋靠個手指頭慢慢向後咁樣慢慢梳。咁我哋通常咧梳5至10下。你亦都見到我向晒後邊梳嘅，即係去盡量去同一個方向。咁大概10下之後咧，咁睇下個感覺會唔會好啲啦？如果個好啲嘅話咧，你又可以交錯咁樣做，即係咧我掹一掹耳仔，向翻外，跟住之後咧又再梳翻。咁得一樣5至10下，咁俾少少力撳住之後向後咁樣嘅，就唔係話好表面咁樣向後咁樣，係真係要撳少少力褪向後嘅。咁嚟到第3個動作，第3個動作咧要學一啲手法嘅。咁咩手法咧？咁我哋咧首先咧，我哋要用2隻手指去做一個試嘅。咁首先啦，我哋可以咧試咗先嗱。呢個又可以有2個手法，一個咧就係食指搭去中指彈落去。如果覺得好似唔係太順嘅話咧，你可以調翻轉，用中指試翻落去。咁你好似好難意會到啊！咁我喺牆壁度示範俾大家啦。咁如果頭先講翻呢樣嘢啦，咁我係食指搭上去啊嘛。我哋會有個力量嘅，有咁嘅聲嘅，係啦，咁嘅聲好啦。咁當我哋知道點樣去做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去做呢個運動啦。咁我首先背住大家先，我將隻手咧擺喺後尾枕，跟住咧隻手咧頭先咪2隻手指咧，呢2隻手指最大感覺啦，慢慢掃落去。嗱，你掃落去咧個頭後邊咧後尾枕個位咧，去到最後位置。有個位斜咗落去嘅，咁呢個咧就係枕骨位置啦。咁咧用翻頭先嗰個技術，我哋將個中指食指搭翻去中指，跟住咧係啦，彈下，係啦，亦都係唔需要太過快同埋大力嘅。如果頭先覺得呢隻手指唔順嘅話咧，亦都可以試另一隻手指。因為每個人用法都唔同嘅，咁所以咧，你係掌握到呢一個彈落去嗰個技術咧，嗰個感覺就可以噶啦。咁呢啲動作咧，亦都可以試下5下先。如果你覺得5下覺得真係可以舒緩到喎，咁你可以10下咁樣做。以下呢幾個動作咧就適合持久舒緩嘅，咁希望每天都堅持去做啦。咁我哋都係會用手指去做。咁首先我哋按太陽穴，咁我太陽穴喺邊個位置咧？要我哋確定一下嘅，要揾一揾個位。嗱，好似2隻手指貼住，你覺得係太陽穴個位咯喎。跟住咧，你試下跟個牙齒掂一掂牙齒先，掂住首先。跟住咧，掂完之後咧，你試下用少少力咬住。咁你發現咧，某一個位咧個肌肉咧佢會喐緊嘅喎，原來。係啦，如果你覺得嗰個位喐得好，跳動得好高嘅話咧，咁即係其實你咁啱位嘅啦。咁所以咧，嗱，掂住啦，咬實呢個位，
咁你就會喐。咁就好啦，咁啊開始用呢個按住啦，慢慢打圈啊，好細力嘅圈啊。咁你亦都自己做嗰陣時咧，亦都可以眯埋對眼，盡量去放鬆個圈咧，大概咧5到10個圈啦。咁你話順時針逆時針冇所謂嘅。盡量咧個圈咧係撳住咧轉大少少，你見到咧我嗰個肌肉咧附近嗰啲皮咧都會掹開少少嘅，就唔係話個圈好細好細好細，所以你又撳多少少力落去，跟住轉大啲咁多，但係唔係話真係篤落去咁大力。5到10個圈。好，咁下一個動作咧，同快速舒緩嗰個動作一樣嘅，就係梳頭。咁記得啦，我哋手指都係掂住之後就慢慢梳向後，一樣都可以係5到10下，俾輕輕少少嘅力，有啲感覺，慢慢同一個方向梳向後，就唔好來回咁梳。好，嚟到第三個動作咯。第三個動作咧，就我哋要揾一個顎骨嘅關節啊。咁點樣揾咧？亦都係啦，我哋用兩隻手先。我哋擺喺邊個位咧？擺耳仔嘅前少少啊，耳珠耳洞嘅位置前少少，你隻手擺落去啦。跟住咧，你個嘴巴咧就打開。咁你發現有一個關節，有個位咧，有個骨咧，佢會喐得好多嘅。亦都唔需要話擘得太大，咁你發現咧，喐得好多咧，咁你個位置就啱噶啦。咁亦都係用你個手指頭第一節嘅位置啦，兩隻手指貼落去個位，跟住咧亦都係一路輕輕撳住轉圈，一路個嘴巴慢慢打開。係啦，當你一路喐個嘴巴咧，嗰個關節咧就會一路張開、收緊、張開、收緊嘅。咁你嘅手指一路按壓附近嘅肌肉咧，咁其實就可以幫到個放鬆嘅效果，令到亦都血液循環好啲。頭先就做完按摩啦，而家就開始做拉筋嘅動作啦。咁拉筋咧，咁會有前後邊嘅頸嘅肌肉拉嘅。咁我首先拉咗前邊嘅肌肉先。咁有一條肌肉咧就叫胸鎖乳突肌，喺呢個位置啦，慢慢拉到去我哋呢個位嘅。咁所以咧，呢條肌肉你都見到啦，斜㗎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個目標咧，如果我拉左邊嘅話咧，就要擰向右邊嘅。啊，簡單啲嚟講，你陣間咧唔知道拉邊度咧，你一做咧，其實都會感覺到嘅。好，咁啊，首先我哋坐喺度啦。最好一樣嘢咧，你個背脊咧可以有得挨嘅，可以。因為咧，我哋將個頭轉向一邊嗰陣時咧，有機會咧個身體咧會想轉多遠少少咧，咁你個身體咧會側咗嘅喎，唔出奇嘅喎。咁所以咧，你個背脊咧有得靠背，咁完全掂住咧，咁你當你轉嗰陣時咧，個背脊離開咗咧，咁你就知道個身軀就轉咗啦，咁個效果冇咁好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開始咯喎，咁我哋目標肌肉係左邊嘅胸鎖乳肌先。首先啦，坐直，將個頭慢慢盡量去轉到右邊。嗱，其實應該呢個位置咧應該有少少拉扯嘅啦，你亦都見到呢個位置咧有掹住嘅感覺。好，咁啊將個頭咧慢慢我高挨向後，咁個感覺咧呢啲位置咧比較表皮嘅感覺咧就出現啦。咁啊大概停留1至2個呼吸啦，跟住之後重複做，望到最盡，慢慢昂高頭，放翻鬆。你將你個頭咧，其實唔使望翻中間嘅啦，你落翻去望翻最右邊就可以，就慢慢上翻嚟。動作亦都可以做5至10下。
當你做完呢個動作之後咧，覺得拉扯冇咁強喎，咁可以點樣做咧？咁其實咧，你就可以靠你嘅手指啦。咁嘅手指有咩幫助咧？咁我首先咧，亦都係我哋揾翻我哋個鎖骨嘅位置喺邊度先。我哋靠兩隻手指啦，咁摸落去搭翻呢個胸前嘅位置。你望到呢條骨咧打橫嘅，咁你將隻手摸落去，一路摸翻靠近喉嚨嘅位置，但係喉嚨就中間啦，但係我哋唔係撳喉嚨嘅，就撳旁邊嘅位置。我哋撳住之後咧，亦都係同一個動作做翻向右，慢慢個頭昂高。因為我哋嘅手指咧撳住呢個皮膚個肌肉嘅位置，咁所以咧個拉扯嘅感覺咧會大好多嘅。做呢個動作嗰陣時咧，都係有個重點嘅喎。不過重點咧，如果覺得都係覺得個感覺唔係太過強喎，咁你要留意下你個嘴巴啦。你個嘴巴有冇打開？如果你個嘴巴打開咗嘅話咧，其實拉扯嘅感覺咧係少好多嘅。如果你試下個嘴巴合埋，然之後咧拉到最盡嗰下咧，你個牙齒咧再咬實啲咁多少少咧。個拉扯感覺會再多啲嘅。好啦，呢個就係空手利達肌拉前面啦。咁啊拉後邊嘅喎，後邊一動作點做咧？咁啊首先啦，我哋將隻手咧，可以手啦掂住身體，手指可以掂住下巴，即係有個咁嘅動作。嗱，你會見到一樣嘢咧，我個頭咧都有少少前傾嘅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係做一樣嘢啦。咁我哋而家掂住噶嘛，所以我哋想做一樣嘢就係手指要離開下巴，但係個頭喐，你會見到係頭喐嘅喎，係咪？即係做個收下巴嘅動作先。當我哋收完下巴之後咧，我哋將個頭慢慢耷低啦，慢慢放翻鬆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意會住自己咧，有陣時咧，我收咗下巴啦，咁啊可能收咗咯喎，其實咧你唔知道自己有冇收到嘅，咁所以咧憑一啲身體嘅接觸咧，咁你就可以知道咧你個動作做得好唔好，跟住就慢慢收，慢慢放翻鬆。當你收下巴嗰刻咧，你個頸後邊嘅肌肉咧，你應該感覺會強啲嘅。咁你慢慢再向下。我拉扯感覺再好啲嘅啦，但係如果我覺得好似我感覺都好似爭啲喎，唔知自己掌唔掌握到嘅話咧，咁你可以靠多另一隻手。隻手點做咧？我哋咧頭先咪去收下巴嘅，我哋做隻手擺後邊，隻手咧有少少好似想向前拉嘅感覺。收完下巴咧，幫佢輕輕向前拉，咁個感覺咧就會強好多噶啦。掂住啦，收下巴，隻手掂住後尾枕。呢個動作咧都係5至10下起標啦。咁啊，如果覺得可以做到嘅話，咁可以做15下嘅。咁啊，記住恆常每天做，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大家如果有脊骨嘅問題，可以留言俾我啊！如果中意呢個 channel 嘅，可以 subscribe 撳埋隔離個鐘仔，有新片就會通知你㗎喇。拜拜。